今日咧就講下一個幾特別嘅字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咧做生意咧，成日都會講嘅 pain point 係咪？咁啊痛點。咁其實喺銷售入邊咧，點樣去揾個痛點嘅咧？咁嗱，其實咧講呢一個 topic 咧，一定要同翻我哋嘅業務係咪同我哋嘅 BNI 有關係？咁當然啦，121咁啊業務拜訪同 pain point， 你覺得有冇關係嘅咧？點解你要去做121？點解要 dance？ 我相信啦，第一個原因一定係因為要我綠燈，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。但係有時咧，可能做下已經麻木咗咧，其實係為咗要我綠燈咧而去做呢個 dance。咁喺 dance 入邊咧，其實好多時咧，大家可能諗希望咧 dance 揾到生意喎。咁我後尾咧就琴日咧仲要特登再問阿 Iris 一次喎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做121嘅時候咧，我去拜訪人嘅時候，其實佢話唔係㗎，去拜訪人咧唔係揾生意㗎。咁其實有啲人都唔記得咗啊。其實咧拜訪人嗰陣時咧，其實你係做緊個 business game 係咩咧？就係你希望咧喺個過程入邊咧揾到對方想要有啲咩係咪？所以你去了解人哋嘅業務，咁你希望咧。了解咗人哋嘅業務之後咧，從而希望咧可以俾到對方一啲 referral 係咪？一啲精準嘅 referral 俾對方。所以咧，我哋121拜訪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就唔去揾人生意嘅，應該係諗點樣俾生意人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啊，問題就嚟咯喎。咁其實咧有會有拜訪你嘅，有人嚟揾你嘅係拜訪你㗎，即係話咩啊？俾你 sell 佢嘅機會係咪啊？咁俾你 sell 佢嘅機會，識唔識 sell 人咧？呢個咧就開始引入我哋今日要講嘅 pain point。喺上次咧做 closing 嗰陣時咧，我有一個slide 呢個大家見過。咁就其實咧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分唔到做 sales 同 communication 啦。咁當然啦，喺稍後做 MBA 嗰陣時候，我會再教多一次一個技巧係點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第一個技巧喺 sales 入邊。其實喺 sales 入邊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就係好多人犯嘅毛病就係不停咁 sell 自己係嘛 ？sell 自己即係你好想講啦，咁但係實際唔係嘅，係咪？記唔記得我嗰次喺度同大家分享就係佢想聽乜？你嘅顧客想聽乜？你嘅顧客想聽你解決一啲佢哋嘅 pain point 係啦，所以咧。喺個過程入邊咧，你唔係去想介紹自己啊，你個過程入邊係去想了解你嘅顧客有咩 pain point， 你去從而你去預備你嘅 selling。咁所以咧，你當有人嚟業務拜訪你嘅時候咧，你要用個好短嘅時間去解釋俾對方聽，其實你嘅顧客通常有咩 pain point， 而你係有辦法去處理嘅。咁所以咧。有一樣好重要就係人哋嚟業務拜訪你，俾你去介紹嘅業務你喺度搏晒命係咁 sell 自己，往往咧你就漏咗呢樣嘢啦。你應該係讓你嘅會友知道你嘅顧客有咩痛點。我咧做呢個生意，我好識得咧知道我嘅顧客有咩痛點，我有辦法去解決佢。因為咧嚟拜訪你嘅會友咧，其實唔好熟你嘅業務噶嘛，唔知你啲顧客有咩特質噶嘛。所以咧，你係要用個短嘅時間去話俾佢聽，通常我嘅客有咩痛點啊？好㗎，咁所以咧，你問自己啊，其實你可以知道顧客有咩痛點，你識唔識答以下呢個問題咧？你可以講對顧客有幾多個痛點？係啦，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咧就會覺得佢叻唔叻一個 sales 咧，就係我可以用好短，我哋訓練啊嘛，我哋有30秒去講自己。其實我覺得有時唔係㗎，30秒去講你顧客有咩痛點。如果你講得到好精準嘅話，你就係一個好叻嘅 sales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習慣，可能咧要練習嘅就係你要好短時間去表達到你嘅顧客有咩痛點，繼而先至去講你有咩特別嘅強項。咁所以咧，痛點呢個字今日講咗好多次，咁希望咧大家咧習慣一個字。咁呢個係我平時咧成日同啲 sales 相處嘅時候咧，我講嘅一個 slogan 就係咧，希望你第時咧，當你聽一啲 sales 嘅説話嘅時候，或者就會咁樣形容啦。喂，痛點唔夠痛喎，咁痛點唔夠痛咧，即係你 sell 得唔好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咧，我有時你聽到好唔知佢講咩，或者個業務拜訪聽完之後唔係
到位嘅，就係因為個痛點唔夠痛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咗好多咧。如果人哋咧嚟業務拜訪你要去表達你嘅顧客痛點，教識埋個會友點樣嘅痛點。咁所以咧，你要記住一樣嘢啊。Top sales 有一個特質嘅，咁當然啦 Amber 今日咧會講出其中一啲 top sales 嘅特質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咧點解咧？原來我因為咧，我係一個好叻管 sales 嘅人啫，但我唔係一個 top sales 就坐咗喺度㗎。咁佢就攞獎嘅 top sales 就好勁嘅。咁到時咧喺 NBA 同大家講，最犀利嘅 sales 往往都唔係講嘢最叻嗰個。而咧，佢係最懂顧客痛點喺邊，係啊，我哋俗稱嘅所謂有個 empathy 啊，係咪啊？咁個同理心。好啦，到有一日調轉頭啦，你去 Danson 啦，你去 Danson 嘅時候咧，你就用方法去幫嗰個會友發掘佢嘅痛點，發掘佢嘅客戶嘅痛點，係啊，咁你當然你都可以去表達自己嘅痛點。所以呢個痛點呢樣嘢咧，好多時咧係成個 sales 入邊嘅一個核心嚟。OK， 嗱今日咧就係一個我諗係好短，用咗幾分鐘去講 pain point。咁pain point 其實咧係咩嚟㗎？產品嘅銷售同解決痛點。記住，我哋唔係去介紹自己嘅產品，我哋去揾人嘅痛點嘅。咁呢一點咧係一個核心嚟嘅。咁喺我嚟緊嘅 NBA 度。要賣一賣廣告，呢個係我其中一個 agenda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咧有6樣嘢啦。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好重要，而 pain point 咧係其中一個好大嘅核心。咁點都喺度繼續賣多次廣告，不會賣就被淘汰。OK，希望 NBA 做大家。